大家好，想畫乜嘢留言俾我。今日要分享嘅粉彩畫呢係缽仔糕，肯定係香港特色啦。我又即係其他啲嘅地方唔知真係大家係有冇食過呢？又可以話俾我知咁樣。缽仔糕咁有啡色啊、白色啊，好多其他啲咁，我又冇試過好多嘅種類咁，但係我始終就係喜歡最原始嘅即係啡色咁嘅缽仔糕咁樣啦。有啲紅豆咁樣，咁有啲多有啲少咁樣，太多咧又唔好食嘅喎，你話太少得幾粒又唔好咁樣，適中啊最好啦咁樣嚇。講畫呢個缽仔糕個形狀就好容易啦，即係成個一個好細嘅盤嘅形狀咁樣啦嚇，咁樣咁嘅啡色又好似冇乜一個好特別嘅技巧咁，但係其實喺嗰個光暗度咁樣啦，即係喺深色嘅地方嘅淺色啊咁樣，即係做到佢有一個嘅凹中間凹咗落去嘅形狀啊咁樣，咁同埋啲紅豆啦咁樣，咁紅豆又唔想話畫到佢即係頭先講話全部畫滿晒紅豆咁樣，咁所以咧喺我畫呢個缽仔糕咧，係一個適中嘅份量咁樣，即係原先係即係適中咧係最好噶嘛咁樣，畫啲白色咧其實就係一啲嘅光嘅部分啦咁樣，即係如果你全部係一種色嘅，佢嗰個嘅凹凸嘅感覺就唔會好突出咁樣。咁當然咧，譬如紅豆咁樣又唔會話粒粒都整對白色咁，就好似好公式化咁樣喎。咁逢係畫畫咧，就好多時即係如果係一個模式一個同一樣嘢咁樣咧，咁你變咗就冇咗嗰個即係好生活生生個感覺啊！即係如果真實嚟講，唔會話即係 random 咁樣，即係唔會話個個咁樣整到一模一樣咁樣。咁所以咧就喺適當嘅部分啦，加以一啲咁樣嘅白色，使到佢有一個立體嘅感覺咁樣。咁呢個缽仔糕咧，嗰個邊咧，其實咧如果係用翻同一個隻色咧，佢又好似啱啱講，佢都有啲光嘅情況啦咁樣。咁所以我又用啲擦膠筆啊咁樣圍住呢一個嘅缽仔糕去畫咁樣，咁使到咧即係做到頭先講嗰個效果嗰個好似一粒入去，但係出邊又即係最邊係會突上嚟嗰個感覺咁樣。畫咗呢個缽仔糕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，可以訂閱我哋頻道，撳下鐘仔 comment like share，下次見。